女仔們，請你哋喺度商討，各自揀一個男仔。哇，大鑊啦！Oh shit！我哋男仔有4個人，咁咪注定有一個要寂寞咁過。唔緊要㗎，我已經知道有2個女仔會揀我。你哋注定有2個人喺度啊！林星晚第一，阿晴啊，阿晴你做咩唔爭氣啊？我一定會俾人揀走㗎，好似我咁有魅力嘅人，我一定會即刻俾人揀走㗎。阿晴，可惜你啦，冇計啦，你自己猜輸咗。特別係阿星晚 BB 啊，完全冇頭緒，佢會揀邊個？我諗好啦，我揀 Even。Even 係邊個啊 ？Stella BB，Stella BB， 你揀嗰個係邊個嚟噶 ？Even 係我嘅英文名嚟噶，我英文名係咪叫 Even？ 我英文名係咪叫 Even 啊？請問 Even 唔係啊景晴啊嘛？林小姐，估唔到我哋，唉，揀我，多謝你。我今日個英文名就叫做 Even， 我叫 Even， 攞張身份證出嚟睇下景晴，我唔信你叫 Even， 大家拎張身份證出嚟睇，我都係叫 Even。星晚 BB 佢揀我，請你褪開少少，你咩都冇做過，你又冇約人，你又冇同人哋飲同一杯嘢飲，你憑咩啊？憑咩啊？呢個世界吓，攞翻張圖出嚟，呢個世界公平咩？唔通係因為我個泳裝係咁樣樣，所以 Stella BB 你唔揀我啊？公平咩？呢個世界啊！唉，再見啦 Stella BB， 既然你已經心意已決，你都揀咗人哋同你過夜，我明白啦，我師父明白了。前面嘅種種回憶好似係笑話出嚟。佢哋啱啱先至約會完，呢個結果都好自然啦。最後就係阿晴啦，佢今日先約我出去，剩低嘅人除咗我之外，就得翻謹言。感覺佢哋2個嘅交集都唔係好多啫，佢應該會揀我嘛？啊，點解可以咁難諗噶？阿晴，晴 BB 有幾難諗咧？你話我知啊，因為你唔知我嘅英文名係咪？我叫 Kurosawa， 我驚你諗唔到我英文名。我除咗叫 Even 之外，我都有另外一個名叫做 Kurosawa。你知道我英文名噶啦，而家你唔糾結噶啦，應該。阿晴佢點都冇乜可能會揀我啦，唉，睇嚟今晚我要自己一個人過啦。死啦！而家謹言講到咁，我硬係覺得阿晴會唔會都想了解下佢，跟住就揀佢啊？頂，好驚啊！對唔住啊，謹言。但係我同阿晴今日係真係玩得幾開心嘅。如果冇意外嘅話，佢應該好啦。雖然有啲對唔住，但我今次想揀嘅係 Julian。公平咩？我做乜嘢啊？你今日先至話你今日先至話你對我有好感嘅喎，蘇小姐，我冇諗到原來我哋嘅關係並沒有那麼親密，原來我哋終究都只係陌生人。既然係咁，我唔勉強，我灑脫，我瀟灑。震驚到瞳孔擴張，哎呀！你哋唔明噶啦，有乜可能2個女仔都唔揀我噶？邊有可能啊？